呢一支就係非常之雷姆尼形狀嘅水晶棒。咁佢特殊嘅地方呢，就係佢有一啲灰藍色嘅針狀礦物共生。佢唔似係黑髮晶嗰種針針咯。咁你知道嘅呢個係巴基斯坦嘅礦區呢，即係喜馬拉雅山一帶嗰啲呢，佢就會有一種特殊嘅針狀礦物 R 字頭。你而家仲可以見到彩虹啦，個 shape 啦，嗱呢啲就唔係爛咗啦，就係佢天生形成啦。窄腰闊、窄闊、窄闊咁樣咯，好清晰嘅，少少黃，少少即係但係覆蓋黃啦，唔係黃晶嗰種黃啦。頭頂上算完整，夠肥，平衡生長紋。啲骨幹紋都好靚嘅，針針好多啦，彩虹上邊都有，即係個 shape 好靚嘅雷姆尼啦，係唔夠長咯，但係個躉夠大咯，個頭夠細。又有特殊內含物，咁睇下你喜唔喜歡呢一種雷姆尼啦。拜拜。